咁我哋 hello 大家好，我哋關於我哋 astrology 啦。咁我哋介紹下先。咁我哋客席吉他手咖啡因公園嘅 Gary， 跟住仲有我哋望呢邊 keyboard Cindy， 仲有我哋 Powerhouse 嘅阿 Jo 鼓手，當然唔少得我哋主唱加吉他 Billy。學唔到阿松嗰個。喂，你介紹下自己啦，你揾人等你。咁我哋係 bassist， 我係 bassist 嘅阿 Ken。嚇死我！以為你話你係 racist 啊屌！你講嘢。英文要好啲咯，我覺得呢個 show。咁係啦，其實你唔記得咗 VJ 嘅，其實我哋後邊大後方仲縮低添。我有帶陳慧嫻演唱會落執翻嚟嗰啲嘢啊嘛。咁佢係其實你哋唔識佢，但係我諗你睇過啲 artwork 嘅。維港好多相片都係佢影嘅。咁阿松嗰陣時咩啊？22、23年嗰陣時咧，你哋咪啲咩01咪睇好多阿松好靚嗰啲 studio 嗰啲相咧，其實唔係佢哋自己影㗎，係佢影㗎。咁我哋喺個屋企度用喺淘寶淘咗啲氈搭咗個錄音棚咧，咁佢打埋 backlist 咧就好靚啦幅相。咁啊我哋唔係去啲 Abbey 嗰度影㗎咯。咁俾啲掌聲佢先。喂，我哋如果出年咧玩專場，你哋會唔會嚟睇啊？因為佢哋唔使我驚啊，係啊。咁 Gary， 我諗不如你出年都同我哋一齊玩啦，你應該搞得成㗎啦 show， 好唔好啊？做點點感覺，你的臉在我心裏打轉，日日夜夜都想跟你到山頂遠看風景。我送你的公仔在你房中暗影視着你，偶爾碰到的目光真的竟能弄碎了多把糖。你渴望快遠走，心中鋪滿幻化虛構，不知哪日會開了解。夜夜都想跟你到山頂遠看風景，我送你的公仔在你房中暗凝視着你，偶爾碰到的目光真的竟能弄碎了多把糖，怎知你渴望快遠走，心中滲透幻化虛構。不知哪日會開了解。揭露年齡嘅秘密係嘛？
好多大家都忍得住唔唱嘅，我覺得，但係有啲人忍唔住㗎啦。咁不如我哋試多首好唔好啊？